成嘅咩？我想啊，佢唔俾我哋。49叉 P 一改咗啦，收3.20幾啊746啊，即係話好早收工㗎咋。1C，係啊，即係有個十字架，你記住第一個路口，嗱記住啦，嗱追長沙灣隔離嗰度，追個十字紅色十字葵涌。佢呢度。但我想問下，而家嘅249咧，唔係行呢度㗎嘛？而家唔係，而家係右邊追嗱，所以你話俾嗰個車務主任知，叫你老咩澄清佢先啦。我識行嗰邊咋，而家你搞到行呢邊，佢如果過兩日捉撚咗我做，我行緊呢度咧，都冇問題㗎，你當佢風險㗎係啦，嘛。大啦。喂，豐橋都係咁樣行㗎，249嗰時都唔得㗎，你哋咁樣行㗎。落到下邊咧就過咗西環線之後咧，就打條燈靠右一行，就一路踩住條右2線直去。呢度唔啱頭，出咗紅啫嘛。呢度係咪真係喺？呢條荔園嗰啲車道咯。呢度有支快上燈㗎嘛？以前出廠嗰陣行呢度㗎嘛？唔係，出咗埋呢度。美孚啊，時序地開嗰陣時啊。哦，係啊係啊。我個彎一轉落呢度咁樣快喎。係啊，其實喺呢度係快過行過船洲啊。行嗰邊跟住先吞呢啲。快過你行過船洲啊！過船洲反而你拋個大彎。喂，呢邊快好過呢度路短咗喎。係短咗㗎。一樣係行70公里啫嘛。喂，呢度係快過行嗰度㗎，即係如果唔塞車計。嗰度就好行，但係路程就遠咗。去邊個咯？哦，即係行回坊呢邊啊？係啦，佢而家477嗰班走呢排都咁樣行。梗係唔係啦？係啊，高華佢哋都係咁樣行㗎。叫佢條頭，佢擺緊啲車喺長實樹收工啦都，阿雲都頂佢唔撚順咯。叫佢咩啊？叫佢去程序掉頭啊！佢擺緊咗要收工啊！咁都得12點幾走撚咗啦。搞咗咁都得。佢呢度係咪真係由美孚出嚟嗰度嚟㗎？係啊，哇！好快喎，喂！呢條仲快過我邊度都話。跟住上北橋咯喎。南橋。南橋啊！去到前面係啦，挨咗咪一轉啊南橋。靠到咧，我出去就係咯喎。係啊。咦？咁樣佢點解食嗰啲呢個真係嗰陣時就諗住行嗰條咧就嗰個手尾嗰度，但其實行呢度係最快嘅。係咯。因為而家一 cut 上去就係咩？係啦，一靠咗就仲去到前面上橋，跟住一左轉就已經係南橋嗰邊咯。呢邊係快好多㗎。佢一定會 cut 時間啦！你如果行前一定會加車添啦。我諗佢俾50分鐘到嘅，如果行呢度。知佢哋嗰陣時有1個鐘喎。而家1個鐘啫，但係如果行呢度行全日。都唔係1個鐘嚟嘅。會暫時塞。呢樣嘢會塞車㗎嘛，老細。呢度唔會塞啊，cut 出嚟塞啫嘛。有得咬啦，咬得鋪㗎。冇牌搞啦都，成鋪嚟㗎。有得咬好過冇得咬。係啦。所以呢咧，你應該咧重新教嗰啲車長啊，因為你重新教嗰啲車長啊，你話咧你淨係知道開門時間就得㗎啦。幾多轉啊，幾多成咧，唔需要你九龍公司嗰啲班次。我不嬲同你咁講㗎，都唔使嚟嗰啲時間嘅，你時間做咩啫？你做咁耐咁啊，佢都唔會話睇幾時間咁快，一轉幾多分鐘啊？我都唔問嘅，我都唔問呢啲嘢嘅又係。問嚟做咩啫？問嚟都係要行㗎啦，幾多分鐘都唔行啊？又唔通同佢跑啊？冇可能㗎嘛，係咪先？嗰次我話俾人講打電話嚟問我點解我做嗰啲咁我打成9個鐘㗎。
係啦，我以為你咁樣上去唔係，呢度左轉南條啫嘛。嗱，呢度有呢條街有兩個站，我哋冇份㗎嚇。暫時係冇份嚇。我咁講啦，左轉啊，又1號，今日跟住就去南條啦。都未必㗎，呢度都滿額啦，幾時俾你啊？最機設定真係我見啦。嗰邊遠好多路啊！唔使問咩嗱，嗰陣問佢哋同問嗰個 A47X 嗰個，佢都話咯。嗱，你睇下好似好好行，佢行嗰邊啊，我船洲嗰邊。佢話咧，其實咧 Jason 係遠過你行城隧呢邊㗎。呢度分叉路多啲，嗰邊係直舉。哦，唔係喎，呢度乜嘢喎？隨時車廂行啊，多地方行得錯啊嘛，冇乜所謂。係啊，呢度有個好似做咩嘢啫嘛，做40P 啊，唔係做46P 啊，喺大圍嗰陣時啊，啱啱開撚咗尖山咧，我前面我都未行住，我係行翻成個山，我就行尖山，佢又行尖山翻落嚟大圍。點解知？佢撚住問我前面車撚咗邊度啊？咁樣，我唔知喎。原來佢個撚樣咧，直過撚咗嚟呢度，即係佢冇左轉上去啊，直行咗呢條橋走撚咗入去。跟住有一部，我唔知係咪我哋沙田講嘅，有一部電話唔知點解會送喺嗰個垃圾燒喺裏邊，嗰個回旋處嗰度啊。點會送到垃圾去？我都其實煩咗呢度裏邊有個回旋處㗎嘛，係咪啊？嗌幾多回旋處咯？係咯，連續2個回旋處咯，黐住嘅。我嗰陣時賣廠行過呢條橋㗎嘛，呢條機場快線嗰邊。呢條快線係後街㗎嘛？呢條後街咯，以前不嬲都係我呢條路喺呢度咯，單呢橛啫嘛，單線嘅。佢嗰時成日塞就咁解咧。即係呢邊連線一樣啊，嗰邊一樣係一樣。轉對面啦呢個回旋處。即係本嚟嗰度塞嘅，呢邊咯。嗰邊我門元朗，即係今日追住門元朗啦，跟住就正常翻晒啦。係啦，今日行翻原路啦。係啦，即係而家呢條叫做正式249X條路係咪啊？係啦。長青村青桃路啦。